好啦，歡迎到妄想世界啦。咁講下呢個樓市啊。咁咩人仲買樓呢？咁樣嗱，我呢度咧就分享新聞嘅啫。有少少我嘅睇法。咁就上嗰段咧，比亞迪有事咧，就唔係我講嘅，係長城汽車嗰個老闆講嘅。咁佢自己都係做汽車業嘅。咁呢個世界咩都會發生喎。你睇下幾年前咧，冇人信內房股會爆到咁嘅喎。你睇下，即係三條紅線之後咧，幾多地產商瓜咗咁啊？恒大最大嗰間啊，你諗下，全中國最大嘅房地產係嘛？香港嘅房地產賺晒錢啦，係咪？係嘛？咁點解大陸房地產唔得呢？咁樣你真係估唔到啊嘛！有幾多富豪咧死喺呢個債券手上啊？尤其是係內房債啊！即係嗰個樓價跌唔緊要啊，佢仲要將咧啲錢壓按咗之後，再買內地嘅地產嘅債券，跟住兩邊死，呢個先至大鑊咁所以你永遠都唔知發生咩事啊！即係持開放嘅態度，對我嚟講，我覺得咩都有可能發生咁咧做好準備最緊要啊！就算你咁樣發生，我又冇事係咪啊？即係最緊要就係避開風險。咁所以咧就睇多啲資訊有益。咁覺得有用，記住訂閱撳個鐘仔有片即刻出話俾你聽。好啦，咩人仍然買樓呢？咁樣咁呢個跌緊市點會有人買樓啊嘛？而家跌咗30%到啦，咁有人講會跌到50%啊70%。咁咧，但係其實咧個息差已經擴闊緊啦，個回報息差。一來係咪冇需求？肯定唔係啦，啲租係咁升啊嘛。咁你俾唔起嘅就唔會加租去買去租啦，係咪先？我講個需求係真係好多專才同埋有啲學生嚟呢度讀書啊嘛，係多咗好多。咁好啦，咁仲有啲外勞又入嚟咧。咁住屋需求係冇跌過嘅。你諗下，30-40年前成日話啲樓貴，到而家啲樓都係咁貴，冇一個時候係話啲樓平。香港從來就啲樓唔係平唔好話香港全球所有核心區都係貴嘅。咁有啲人成日都話，喂，呢度就等於深圳，唔會㗎，唔會。核心區就係核心區，你有好多基礎建設喺度啊嘛，係嘛？同其他區係唔同啊嘛。咁而家呢個差別越嚟越大啦。好啦，你再跌到一半嘅話，咁咪成10厘、11厘，咁個回報就好誇張㗎咯。咁唔係你即係淨係你買啊嘛。我哋仲有同好多買家去競爭去買樣嘢㗎嘛。咁市場就係咁啦。如果有樣嘢有10厘、11厘，仲好鬼容易租嘅，咁你直頭唔會出現呢個價啦。啲回報係黐線㗎啦。一邊係減息，一邊個租係升緊，所以嗰個係不切實際。你諗到咁，其實係我覺得唔合理喎直頭。咁所以啲人成日喺度講咧，就多數啲都唔係喺香港住啊，通常都係已經走咗賣咗啲樓。咁你嘅意見你一定係偏幫話唔買樓㗎啦，係咪？咁邊啲人買咧咁樣？咁而家咩人買咧？就合價錢就買最啱地區。咁點解咧？就大圍同啟德就睇到啦。咁大圍咧 University 啱啱開啦，首輪咧賣唔晒㗎，得一半啊！你唔好以為賣晒好容易啊，個個都諗住喂賣晒好容易啫，係咪先？你放咁少單位，喂其實唔係喎，你有幾十個都賣唔晒啊，因為咧唔係平嗰啲單位，即係香港個樓價係好誇張。咁 University 咧大圍咧賣唔晒，賣得60%㗎咋但係咧你睇下新世界咧17伙賣咗10億。尺價成4.8萬喎，好貴喎！仲有外籍客1.5億買2伙，以前你點會話買樓買到過億㗎？咁你睇下呢個就係貨幣現象啦，大佬有1億現金都唔係多錢啊！喂，大佬一買都買兩間1.2億，成4萬幾蚊尺。咁對 Henry 咧就減價17.5%啦。嗰陣時開得太誇張啊，佢係好貴嘅嗰個位。即日咧都賣咗78伙。買咗6億，你睇下幾快，即係好誇張啊！即係排住隊買，即係好多人啦，即係嗰排都見到咁樓下好多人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唔好諗住，喂，你唔買就人哋唔買先得㗎，係嘛？即係仍然有人係睇好，有人睇唔好。即係最好玩嘅地方就係咧，即係我覺得嗰個經濟最特別嘅地方就係，當你睇唔好，咁有一批人係睇好，即係大家嘅意見係好分歧嘅。即係完全傾唔埋欄嘅，咁咧就喺度裏邊咧就睇眼光。